Hello，大家好，我係中誠居有群啊。今日咧就收到業主通知，因為之前咧呢套單位咧就係賣48萬嘅，但係依家咧業主急售，只需要去到43萬5千嘅。咁呢套單位咧就係我身後呢個26號樓一套3房南向嘅海景單位嚇。咁我哋睇樓之前咧就了解下呢套嘅位置啦。嗱，26號樓咧就喺呢度嘅，咁我哋咧出去都好方便嘅喎。咁我前方呢度咧，大概就50米嗰度咧，就有一個閘口嘅。咁行出去嘅話咧，就係我哋嘅綠道啦。咁呢條綠道嘅話咧，就可以通達我哋嘅商業街啦，同埋去我哋一期嗰個方向咁樣嘅。26號嘅位置，26號樓呢個位置嘅話，屬於我哋嘅海悦灣呢個小區嘅中心位置嚟嘅。咁點解咁講咧？嗱，出小區方便啦，咁同埋咧。去我哋嘅中心園林都好方便嘅喎。嗱，呢個方向見到呢一片綠化咧，就係我哋呢個小區嘅中心園林啦。咁我哋中心園林裏邊有咩設施咧？裏邊咧有個大嘅泳池啦，同埋大嘅兒童活動區啦。咁同埋出去坐車咧都係好方便嘅。海悦灣咧有3個門口，咁呢邊咧就係屬於大門，咁後邊咧就有個北門。從大門出去嘅話咧，就有一個叫做充電樁處，嗰度咧就可以上車翻落深圳嘅，所以其實海悦灣呢個小區咧位置都相當之好嘅嚇。咁我哋依家咧再上去睇睇呢套海景單位到底裏邊係裝修啊，包括裏邊保養啊係點樣嘅，咁就帶大家上去睇睇，樓上見。咁依家咧我哋就到咗呢個房呢度啦。咁我哋依家咧從入門口嚟睇下呢套單位嘅格局。咁呢個戶型係84平方嘅3房1衛啦。呢度咧就有一個入戶花園，咁現時咧就擺咗2部單車仔。咁其實呢個入戶花園咧就設計得比較大嘅，睇你個人喜好。一般啲人咧就會呢度擺個鞋櫃啦嚇，咁同埋側邊都仲可以擺單車嘅。同埋咧呢個業主咧就已經係做咗呢個封窗同埋做咗呢個防蚊網呢個處理噶啦，所以後期其實買呢間屋咧都係即係慳好多心機嘅，唔需要再做封窗呢個處理嚇。封咗窗嘅話咧就令到呢個入戶花園咧就乾淨啦咁樣嘅。同埋咧，已經係安裝好呢個熱水器，已經係安裝喺外邊嘅，就比較安全啦。入到嚟之後嘅話咧，呢邊咧就可以做一個鞋櫃添嘅。有啲業主咧，佢就中意呢邊再做一個鞋櫃，收納空間咧會更加多啊嘛。入到嚟再過嚟咧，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嚟嘅。咁我哋呢個廚房咧就四四正正 U 型設計啊，都係好用嘅嚇。面積唔係好大，但係基本上咧就滿足嘅家庭幾口人居住咁樣。嗱，呢邊咧就有個採光窗嘅。而且咧，業主咧就好用心做咗呢個防蚊紗窗噶啦嚇，都唔需要再使錢去裝咁樣啊，光線又夠充足。好啦，出到嚟咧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同埋客廳啦。咁我哋嘅餐廳咧就可以擺個4人餐台。嗱，呢個咁樣嘅空間就啱啱擺呢個業主咁樣嘅設計嘅。嗱，擺完咗之後 OK 噶。嗱，4個餐台位嚇。再過嚟咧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咁客廳咧就留意翻放咗個斗櫃啦，放咗個簡單嘅3人梳化。同埋有呢個茶幾啊、電視櫃啊，裝埋空調噶啦。其實再留意翻咧，呢間屋咧保養都比較新淨嘅喎。睇下我哋嘅牆身都係乾乾淨淨嘅嚇。睇嚟呢個業主咧都係比較愛惜呢個屋企啊。好啦，再睇下呢個海景先。嗱，呢個海景咧就靚啦，南向望海嘅嚇。你睇下，又望到咧我哋樓下呢個綠化啦，同埋望到咧我哋嘅遠處海景啦，仲望到遠處嘅島嶼嘅喎。其實呢度咧望出嘅元素咧，都係比較好舒服嘅，同埋呢個方向咧，其實佢向西南向嘅，會望到咧日落嘅。如果中意日落景嘅話咧，可以留意呢套單位嚇。咁同埋咧，啱都已經介紹過啦。嗱，喺呢個位就睇最清楚啦，就喺呢個位就可以行出我哋嘅綠道噶啦，非常之方便啊。再過嚟睇下我哋嘅呢個位置嚇，可以望出我哋嘅綠道位嘅大家睇到嘛？係咁嗱，再睇下我哋嘅陽台啊。咁呢個陽台嘅話咧，就係一個少少嘅弧形設計嘅。其實呢個都比較闊落㗎，開間都去到成1.8到2米呢個空間嘅嚇，同埋呢個廳咧去到成3米幾，其實都有成6個平方度呢個陽台嚇。所以咧，其實擺完呢個洗衣機之後咧，呢個空間都比較舒適嘅。呢邊仲可以擺到個2人嘅細細嘅餐台啦，或者咧一啲座椅啊咁樣嘅，可以望出外邊嘅海景嚇，非常之舒服。好啦，呢個過嚟呢一邊咧就係3間房嚇。佢設計係比較歸一嘅，廳係廳，房係房啊。再過嚟呢一邊嘅話咧，就留意翻空間啦。嗱，現時咧就已經係擺咗個書台噶啦，側邊咧仲擺咗個米半床。擺完呢個空間之餘嘅話咧，其實咧人都可以走動嘅嚇。嗱，就俾大家睇下嚇 ，OK 噶。咁喺呢個位望出去嘅話咧，就係望到我哋嘅中心園景。嚟設計師俾大家睇下。嗱，仲望到咧少少嘅喇山景嘅嚇，綠綠嘅啊。
比較舒服嚇。呢度就中心園景嚟噶啦，同埋咧呢個業主好細心啊，都係做咗呢個風窗噶喎。嗱，俾大家睇下，做咗呢個防蚊紗窗嘅啊。好啦，再過嚟睇下我哋嘅洗手間先。咁呢個洗手間咧就做咗乾濕分離嘅，面積雖然唔大，但係都係做埋咗乾濕分離，而且嘅話咧都做咗呢個防蚊紗窗噶喎。嗱，而家呢個紗窗都好好用嘅啊，非常之好嚇。咁其實整體嚟講咧，呢間屋保養好啦，同埋做咗紗窗買過嚟咧，基本都唔需要再使咩錢嚟裝修噶啦。再過嚟嘅話咧，嗱呢邊嘅話咧就擺到個米二床，其實呢度擺米半床都 OK 嘅，但係擺米二床嘅話咧，空間咧會更加闊落咯嚇，用起身咧更加舒適咁樣嘅嚇，同埋已經咧就裝咗窗簾噶啦，做咗呢個防蚊網，呢個房咧做咗防蚊網嘅。好啦，最後睇埋呢個主人房嘅，咁呢個主人房咧就睇下我哋呢個空間，俾我感覺呢個特色咧就係做咗個轉角飄窗嚇，所以令到呢間房咧光線夠充足，同埋視野夠開闊啊。嗱，空間嘅話咧就可以擺個衣櫃啦，同埋擺個斗櫃啦嚇。擺完咗之後咧，仲可以擺到個米八大床，仲有呢邊咧仲可以放個搖搖椅喎。嗱，俾大家感受下，哇，係咁喺呢度望出去都好舒服喎，又望到海景啦，又望到外邊嘅綠化啦嚇，真係唔錯其實嚇。嗱，再過嚟嘅話咧，都係呢間房都係做咗呢個防蚊網嘅，俾大家睇下嚇，做咗呢個防蚊網嘅。咁其實咧，成間屋咧都係做咗防蚊網噶啦嚇，因為咧呢邊咧綠化比較多啊嚇，偶爾都會有啲蚊仔嘅，有防蚊網就做最好噶啦。好啦，咁目前嘅話咧，呢套總價喺同類型嘅房型裏邊咧係最筍一套價格喎，樓層又夠高嚇，20幾樓嘅總價只需要43萬5啊！依家業主急售嚇，業主就話睇邊個有緣啦嚇。咁如果咧就有中意呢啲咁嘅單位嘅朋友嘅話咧，可以及時聯絡我嚇。咁我哋公司咧支持深圳各個口岸車接車送嘅。咁如果咧仲想了解更多嘅視頻嘅話咧，歡迎加我嘅微信嚇，我再將呢套單位嘅詳細情況發俾大家。咁呢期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就下期再見啦，拜拜。